喂，中！呢條啊似膠喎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返嚟漁人推介頻道，我係阿火。今年啲雨水啊，真係多到得人驚啊！差唔多個個星期都落雨嘅，難得遇到一日好天。今集阿火就同班朋友仔出去潛下水拖下膠，趁有太陽曬返幾條鹹鮮返去食下都好啊！就咁睇啲水質啊，麻麻地噶啦，不過點都應該好過之前啲濁水嘅。咁嘅水質都係帶支短槍穩陣啲，揸支長槍落去，即係槍頭都未必見到啊！落到水底望落呢都蒙蒙地噶啦，不過就咁望埋去都係4、5尺望下嘅。打魚嚟講，呢啲水都夠打噶啦。喺水底等咗陣，終於有魚游埋嚟啦。呢啲睇個樣應該紅油嚟嘅。啊，咁叻嘅，全部都唔埋身嘅，游到咁遠蒙查查，好難打噶喎。打中啦！呢啲跟頭紅油攞嚟清蒸啱晒啦！哇！咁多條紅油游過嘅，哇！打完之後仲多啲嘅，就咁望埋去應該10幾20條喺度啦。呢啲紅油攞嚟曬鹹鮮啊，大條嗰啲，整啲磅頭火點嚟曬咁啊，差唔多啦。一搏定就有好多魚喺度游嚟游去，不過蒙查查都唔係好睇到嘅。打唔打得中佢啊？即係睇下好唔好彩啦！嗱，呢啲打唔打中啊？真係搏㗎咋！轉頭整4條紅油，今次夠晒食啦！依排打魚啊，真係渣渣地噶啦，面水又濁，底水又凍，裝翻部頂流機拖下膠，可能仲好玩啲啊！今年4圍都多膠魚，求其抌隻米落去拖下中噶啦！全村之希望，條鹹膠靠你啊！條鹹膠，你只可以就咁飛上嚟嘅啫喎。係啊，飛上嚟。咁樣哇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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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喂 OK 喎呢條 ，OK 喎呢條，鬆咗先，哇係 OK 喎，做到嘢喎鹹膠，哎呦！你唔好話冇料到，喂都 OK 喎，如果有咁嘅 size。
哇！成條嘔翻出嚟，啲膠魚就喺水面追呢啲魚仔噶啦。今日咁好天，呢啲膠魚開邊晒鹹線啱晒啦。隻船啷下啷下，開邊嘅時候戴翻手套穩陣啲，如果唔係戒親手就麻煩啦。條魚開咗邊之後呢，就搣晒內臟佢，然後用海水洗乾淨，加翻啲鹽落去，擺喺船頭度曬一日呢，咁就差唔多噶啦。哎，中！哇！要幫手揸住隻船先得，哇！好大力喎！收上嚟，收上嚟。係咪唔係膠嚟㗎？仲喺邊度啊？喺度啊！海浪都唔知嚟㗎。嗱，就頭先都係差唔多呢個位做。立多聲，立絲飛上嚟㗎，飛上嚟啦，係啊，係，拎入嚟，拎入嚟，哎，點啊？有魚穿喺度啱晒啦，吉咗個 A 位，等佢唔會彈下彈下，咁樣解鈎就方便好多啦。有個密實袋㗎。係得，唔使啦，OK 喎，呢啲 size。係啊，幾好玩㗎。鹹鮮呢啲嘢就唔使多，一人攞一條翻屋企啱晒啦。翻到去就咁煎香佢，送飯一流啊！哇！應該唔係膠魚嚟㗎，咁好力嘅。係咯。呢個密度幾好玩，膠魚。哎呀，又甩咗啲，咁大力睇個樣唔似膠魚喎。就係到咯喎，我覺得係大海狼。釣膠魚一係開頂流機頂實隻船，然後掟隻咖喱出去慢慢拖翻嚟，或者開慢船拖都得，船速啊3、4落到啦。哦，呢條好大條，我覺得都係可能係嗰啲咩，可能係海狼，係嘛？嗯。我見到佢扯得好緊要喎，可能係海狼。係咯。喂，嗱蘇嚟㗎。係咯。大蘇嚟嘅喎，唔係啊，海狼啊！海狼嚟㗎。哇，嚟咩？係咯。你叫啊！咬腳趾，好危險啊！釣魚佬梗係插 A 位啦，係啊，堅啊！
喂，中。呢條啊似膠喎，擺頭嘅識。誒打水啊哥哥。我打你。呢條輕身啲似膠魚啊。費事佢甩啊！膠魚嚟。似啊，似膠魚啊！哇！好厚啊！咬佢切，咬佢切。低。中！膠魚，海浪。膠魚我唔要海浪啊！收得翻嚟應該係膠魚，收唔收得翻嚟啊？收得翻嚟。冇力。係咯。哦，邊個話？唔好揀定佢，唔好揀定佢，唔好揀定佢。冇收快，收。係啊，慢慢收。緊少少。由佢咯，由佢鬆鬆地玩咯，都收到翻嚟。我覺得海浪嚟啊！哇！冇間崩嘅，海浪嚟。小心咬腳趾啊！海浪嚟噶，哇！呢度成3-4斤。哦。點樣啊？要，你放多少少繩，放多少少先。阿四哥走開啲先，去前面，一係啦，絲飛上。係拉條絲飛上嚟。哇！呢度有危險。好危險喎！你嚟啦！俾你。唔係，你揸住我立啊！我立啊！你揸住。哇！你企嗰格。咬到冇到。縮腳，縮腳係咁話，屬豬屬牛迴避。好，搞掂。都話未死㗎啦，係啊，咁識人哋打冷震啫，咁都唔得。哇，幾正！今日咁晚太陽曬一日乾晒啦，呢啲 size 嘅膠魚曬鹹鮮一流啊！如果曬得唔夠乾的話，攞翻屋企用風乾機再吹一吹佢都得。今集阿火做多條膠魚嚟整個煙燻一夜乾食下，個做法非常之簡單，轉頭食得噶啦。條膠魚返到屋企先洗一洗佢，然後將廚房紙吸乾表面嘅水分，然後將條膠魚切件，我哋將啲骨起咗佢，咁啊食嘅時候就方便好多啦。魚柳切件嘅時候呢，可以戒多幾刀，咁樣煎出嚟就香口啲。魚塊我哋煎又得，用氣炸鍋又得。如果想用氣炸鍋的話，我哋喺個盤度先鋪上錫紙，然後搽返浸油上去。將啲魚塊放喺錫紙上面，喺魚塊上面再搽一浸油，將啲魚塊放入氣炸鍋200度焗佢15分鐘，大約7-8分鐘到呢，要反一反個面。我哋喺個碟度放包薯片落去，然後將啲魚塊放喺啲薯片上面。然後用一錫紙冚住個面佢，用部煙燻機加啲煙燻味落啲魚塊度。呢啲煙燻機淘寶有得買噶啦，間唔中攞嚟整煙燻薯片都幾好食噶。
話咁快，我哋煙燻一夜乾就完成啦，係咪好簡單呢？喂，食得啦喂，食得啦喂！煙燻膠魚啊，食得啦喂！啲薯片都煙燻咗啊！有煙燻薯片啊，呢啲正啊！個薯片煙燻薯片啊，唔係啊，卡路 B 嚟㗎。因為個薯片啊，嗯，咁搞笑。個薯片一定好食啊！好有煙燻味啊！好勁啊！煙燻味啲薯片，係喎。哇，係喎。係好㗎。嗯。不過呢啲就唔可以成日食啦，煙燻嘢間唔中一次啦。擺鹹香。就咁食啊！呢啲膠魚送飯啊！我一條片咁樣煙燻咗佢就係啊，係咪啊？好香！而家啲天氣咧，曬日都夠，但過年啦鹹魚。呢排膠貴啊，周圍都膠魚，落水又冇魚打，間唔中整一次啲煙燻嘢食咧，幾好食。一樣。好勁煙燻味啊！洗碟咁滯啊，好似。好難得啊！係咯，清晒啊！啲薯片啊，超好味。薯片，佢唔係個薯片炸得好脆啊！嚇，薯片唔係本身係咁嘅咩？係啊，打翻嚟就脆。我哋今集就講到嚟呢度，下集翻嚟見，拜拜。